佢嗰個眼尾咧好長。係咯。嗱，眼係主貴嘅。嗱，佢眉尾又散喎，咁先抵死嘅喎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如果眼尾長眉尾散嘅話，凡下彩霞就33、34嘅。如果佢眉根咁幼，眉尾散，佢嘅水嘅緣分應該係好細個有嘅。歡迎收睇李英才無所不想，我係主持阿 Kit， 呢位係李英才師傅同埋我哋今日嘉賓 Cherry 師傅。之前咧講過咧，仙官骨骼賜看五行，我想問下呢個嘉賓嘅骨骼係點樣睇㗎？哎呀，好流利啊！唔好笑我啦，師傅。係啊，好流利啊，啱嘅。相書我成日都咁樣講咧，相書其實佢有根據嘅，佢有根據咧就係骨架定一身之榮枯，流年咧氣息定行年之悠久。咁即係話咧，骨架係定咗成個人嗰個級數嘅。氣息咧，就算你流年部位好開，你氣息唔好嘅話咧，你鎖死咗個流年部位都係唔好嘅。所以啲人成日話啊，你行到鼻運一定會好啊，咁嗰啲嘢其實係錯嘅。因為如果佢本身咧氣息唔好鎖住嗰個鼻嘅話咧，你鼻靚都冇用。所以人哋話凡觀赤面就先別三庭，但係咧未上其形就先上其色。咁所以咧骨架咧係我哋第一眼望落去仙官骨架，但你冇發覺佢個骨架一樣嘢好得意。佢個骨架咧個肚腩特別大咯。肚腩特別大，第二啲人睇。我淨係睇呢個。佢個頭就好細嘅。係。係啊，但係咧佢個膊咧就好橫嘅。羅上有6樣嘢係我哋咧睇得要好小心嘅，即係一遇到呢6樣嘢嘅話咧，有啲嘢我哋要用加加減減嘅。譬如話第一，年老者骨架我哋要睇得好小心，病患者譬如泰迪羅賓啊嗰啲，我哋要睇得好小心。孩童者未成，孩童佢個骨架咧未成，咁呢啲我又睇得小心嘅。厚服者即係着衫厚得好緊要嘅，咁我哋又要避嘅，即係要避咗嗰樣嘢咁嗰種嘅。而佢咧運動者，我哋又睇得好小心。你有冇發覺佢條頸咧係比一般人係粗啲，但佢個頭就細啲嘅。佢係做運動㗎。叻。佢唔止係做運動，你會見得到咧，佢嗰個膊咧，佢唔係好橫，但佢好粗嘅。佢個膊如果好粗咧，佢頭好細，嗱頭骨就冇得喐嘅。但係佢個膊咧係窄，但係佢膊咧係粗身嘅。莫非你係舉重嘅？唔係，舉重唔係咁樣嘅，唔好玩啦舉重。我哋點解唔同運動有唔同嘅睇法？仙官骨骼賜看五行。佢嘅骨架咧係上身喐，下身都會喐，所以你見佢個腳咧佢都好粗，係唯獨是個小腿佢唔粗嘅。但係有樣嘢好奇怪咧，就係佢個頭係細啲嘅。你個身你可以練橫，個頭唔喐嘅話，咁即係話個頭如果咁細嘅話咧，我保證佢以前咧嗰個骨架咧係瘦㗎。係瘦嘅。哇！師傅你好勁啊！因為你頭唔喐㗎嘛，但係你個身你可以咧舉重啊、練橫咁嘅嘢啊嘛。從呢一樣嘢睇佢咧，其實佢係後天做出嚟，而佢條頸咧，我個大動脈係粗啲嘅。大動脈粗即係有做運動，所以頸粗。冇錯啦，所以你見李小龍咧，我條頸係特別粗咧，係咁解嘅。好似就係爆血管咁嗰啲嘅。但係佢有樣嘢好得意喎，佢嗰個咧頭係細，但係佢個額咧係額無主骨嘅。你見唔見佢額咧係就斜咗去，跟住中間有條血管㗎啦。呢條綠色嗰條啊？點解係綠色嘅？係血管黑色㗎。我都紅色㗎嘛，諗住係。見血咪紅色咯，係咁啊，正常就綠色㗎嘛。應該就咁樣講嘅。如果再嚴重咧，綠色再嚴重咧就係紫色嘅。紫色再嚴重咧就好似靜脈曲張，好似小腿咁樣。師傅，紫色又係咩意思啊？紫色嗰啲就要暴裂㗎啦。暴裂嘅意思就係話咧，佢唔會紅色，紅色係血液。因為你有一個血管係有佢嗰個咧皮質層包住嘅。人塊面嗰個結構其實好複雜嘅，唔係淨係喺五官嘅，皮毛髮膚係上，紋痕質破係上，筋骨啊嗰啲都係上。講翻呢一個啦，佢條血管咁樣拉咗上去，所以你會諗得到佢做嘢會好緊張。好啦，做嘢好緊張，咁即係話咧，佢做嘅運動係會好緊張。你係做邊種運動？你估下？嗱，如果以佢個相咧，佢有2種運動咧
係先有咁嘅身形。但係做運動唔係應該個肚腩收嘅咩？問題就喺度啦。你冇見人哋舉重咧，個肚腩都開大㗎。你見人哋嗰啲咧，女人佢可以舉重，佢都可以有肚腩㗎。係啊，咁舉重都係運動嚟㗎嘛。係啊，運動唔一定係要撩手㗎嘛。但係如果以佢咁嘅身形咧，配埋隻腳嘅話咧，佢做運動嘅有2種運動係有咁嘅身形嘅。第一種運動咧，四肢一齊喐嘅運動。四肢一齊喐嘅運動。譬如話韻律操啊，嗱你見到韻律操嗰啲咧，個頭咪喺水底，個身咧喺即係個腳咧喺上面揈下揈下，嗰啲係全身喐嘅。咁呢個好似類似韻律操，所以你叫韻律操嗰啲人咧係零零舍舍上下身唔同嘅。咁呢個係第一。第二咧就係佢做嗰啲咧又係全身喐嘅，不過一定係要借物件嘅。譬如話游水，但係游水又係借物件嘅，韻律操又係借物件嘅。佢唔會係嗰啲跑步，又唔會有啲擲鐵餅，又唔會係嗰啲咧標槍。我爭啲估咗擲鐵餅，唔會咁大隻。擲鐵餅唔會，擲鐵餅個手臂咧係有長短有粗幼嘅。佢嘅運動一定係會借譬如話舉個例風帆，風帆都係運動。但係佢一定要借。佢要借啲外來物件俾佢嘅運動，而唔係好似跑步。跑步我唔使借。跑步我見啲肚腩好細，我成日睇下啲肚腩做咩會細啲。我用咗9個月時間，我減咗70幾磅，其實完全都係跑步嘅啫。我都係每日去跑3個半鐘頭咧，我就去減咗70幾磅。我啲學生係睇住我減嘅，跑步係得嘅。但係跑步呢個條件就係你個關節要好。係。但係佢嗰啲咧應該係借物件，譬如話韻律操啊，又或者係游水啊，即係借風帆啊，係借嗰啲。你做咩運動？你係咩運動啊？高級游泳教練。哦。游泳教練。所以係游水。係。哦。所以我已經係樹根隻毛子啦。哦。但佢游水又唔同喎，嗱有樣嘢又加住腳喎。佢個拳好鬼死靚嘅喎，係，同埋佢隻眼好親切嘅喎，係啊，隻眼好有情啊，師傅。係啊，你都覺得啊？係啊，好似好善良。佢眼有情，同埋佢個拳好靚。佢話做教練嘅話咧，你講漏咗3樣嘢。第一，佢做教練，但佢嘅教練咧係教得好有情。教得好有情意思即係話，我唔係一份工，我係直頭係一個人同人嘅關係，嗰份感情係好重，直頭係教學生教到似咩？好似教仔女咁樣。差唔多啦，因為我教學校啊嘛。哦，小朋友。佢係教得好有情嘅，呢個第一。第二咧，佢嗰個眼尾咧好長。係咯。嗱，眼係主貴嘅。嗱，佢眉尾又散喎，咁先抵死嘅喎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如果眼尾長、眉尾散嘅話，凡下彩霞就33、34嘅。如果佢眉根咁幼、眉尾散，佢嘅水嘅緣分應該係好細個有嘅，唔應該係而家有嘅。係啊，3歲應該係好細個有。3歲啊！我3歲學游水，我係中國前國家隊成員。哦，少年軍。我父母都係1級教練，中國。差唔多啦，差唔多。但有樣嘢要加住腳喎。因為點解佢壓斜喎？係咯，佢壓斜，但佢耳仔咁樣嘅話咧，咁你唔係佢應該要離鄉別井喎，佢唔應該喺大陸。嗱，佢有國家隊咁應該係大陸出世啦咁樣。佢個款又唔似喎，佢個款應該係譬如話佢細個香港出世，跟住去大陸。冇錯。你頭先講國家隊，咁我哋咪好自然會諗到咧。佢應該係大陸出世啦咁啊嘛，但係佢唔似。點解佢唔似嘅？因為佢耳仔同佢眼唔配啊嘛。哦。所以咧。佢應該就喺佢細個耳運嗰段時間，耳運就係講14歲之前啊嘛。耳仔唔差咩？就係佢耳仔靚，額唔靚，所以佢要喺14歲之後脫離個運咧，佢就喺呢段時間就轉咗去外地，離鄉別井。我17歲回流返香港。差唔多啦。我3歲俾媽媽送咗上去訓練，真正二沙島出嚟嘅，即係專出游泳運動員。
全部喺廣州二沙島出㗎啦。嗱，個問題喺度啦，佢個耳仔咧轉去佢個額，所以佢要離鄉別井。嗱，佢笑係佢嘅胸襟，佢嘅氣度，其實咧係好苦嘅。好苦嘅原因咧，係因為咧佢轉到落去個額嗰度咧，佢好苦嘅。但係佢好處喺邊咧？佢好處就係眼尾長，所以咧佢應該喺水嗰度咧，佢會見有名，有名即係譬如話，即係佢唔係淨係講國家隊咁簡單，佢應該喺國家隊裏邊咧攞個榮耀啊、榮望啊嗰啲嘢嘅。我9歲已經係省全廣東省差唔多啦，第2名。師傅，我有樣嘢唔明，佢額差，咁唔係應該30歲前都唔好嘅咩？唔係㗎，唔係㗎，唔係㗎。你頭先都講啦，佢耳仔靚啊嘛，佢耳有垂珠啊嘛，同埋佢嘅耳仔咧，我哋講係水耳啊嘛。呢隻算水耳㗎？佢明珠入海啊嘛，係啊，所以佢耳仔唔係差㗎，但佢額曳啊嘛，所以佢要離鄉別井。但因為佢個相咧，佢與水有緣，再以佢個骨架去睇嘅話，其實呢一種相咧個組合變化可以好大嘅。一般人講相就講，哎呀佢五官幾靚好點啊，仙官骨架似看五行，係咁解啊。咁佢骨骼靚唔靚咧？呢樣嘢又有古講喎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必有一劫，你唔好出聲。佢呢啲相咧，佢就喺佢嗰個眼紋，眼紋係35至40，而係由佢嘅眼珠，佢應該喺37、38交接39、40，佢係有一個好大嘅劫嘅。呢個劫咧係將佢整個人生改變晒嘅。有3樣嘢係改變你嘅。我咪頭先一開口講咗佢頭細嘅，佢身粗嘅，係啊。以前佢身唔粗嘅，所以第一樣嘢改變嘅係應該改變咗你嘅身體。第二樣嘢改變嘅係改變咗你個前景啊。第三樣改變嘅係改變咗你嘅健康。你應該喺37、38嗰2年裏邊一個好大嘅變化。所以你見佢咧，嗰條頸有條線咧。係包住咗嘅，你見唔見一條線啊？見到啊！再加上佢眼肚咧，佢傷得好緊要，所以你應該喺37、38嘅足齡裏邊咧，見到呢3樣嘢，係你嘅真係前景啊！佢好沮喪，好沮喪，係應該係以佢有個山根去睇，佢鼻梁唔係咁變一變嘅，折磨咗佢咧。37、38、39、40，即係照計嘅啫。35歲太陽位，36上媒太陰，中陽正當37，孫中38主亨，就眼珠；少陽年當39，少陰就衰漢真就眼尾。山根路遠41， 42做精細宮，43燈光殿，4旬有4年上真，壽上又逢45，足足折磨咗佢咧7年最少。係師傅，因為我一路都冇結婚。因為我好嚴重嘅子宮病，我就係因為游水，因為你知道做運動員其實唔簡單，我哋冰水又係咁樣游，係啊，鑿開條河都要咁樣沖，做一個運動員嗰啲心酸其實冇人知㗎，所以我好嚴重子宮病，係啊，因為啲其實中西醫我都睇過，咁啊個醫生話我啲寒氣係個腳嗰度嚴重傷咗個子宮。係啊，即係所以我冇結婚就係因為，唉，冇女人啦，係啊，所以嗰段時間係我病得最嚴重。其實我入隊嘅時候咧，靚女一個嚟㗎，1.70 米，115磅，係啊，操到夾硬操，同埋我係游水同埋田徑，真係要大操嗰時候咧，跟住我回流翻香港。阿師傅講嗰幾年咧，我就係啱感受到，即係開始個子宮病發啦。我突然間報廢到232，嚴重荷爾蒙失調，係啊，跟住就即係帶咗1個碼1倍啊自己。點知1個碼？3個你啊！佢入到我個眼雲咧，佢變化好大。我哋講劫就係咁解嘅。佢最少有7年咧，係糾纏得佢好犀利，最少。但係佢好嘢，佢笑看風雲。佢可以笑住去講，其實佢個相咧唔係孤相嘅，
只不過咧，我本善良，所以我成日都講咧，肯坐上嚟做實例嘉賓，其實係一樣好大嘅功德嚟嘅。我每一次我對住個鏡頭去講一個人好，我固然開心，但唔好咧，我都要去講俾佢知，但我又唔想傷害到佢。但啲網友咧，始終都係眾生，就係眾生。嗱，我真係對住個鏡頭，我講一句：千人同茶不同味，萬人同道不同心。嗱，呢個頻道嘅其實真係好健康去講緊一個咧，係萍水相逢，係一個上佢裏面嘅功課。可能呢杯茶唔啱，即係各位網友飲下，但係留一留把口，留言區我口寫我心，尊重下。我成日都話咧，真正嘅相法唔在於五官，係在乎於態度。有時寫嘅嘢咧，你唔好有啲網友唔好真係冇人知你係邊個，但人有良心啊！即係等於咧係香港即係發生咗啲浩劫，係有好多人咧係一場房係好多事咁嗰啲，但係你唔幫唔緊要，唔好講啲説話咧係有損眾生。唔係話你哋唔可以唔講嘢，做嘉賓嘅其實好難得係公開嘅，留一留口，真係留一留口。呢個相其實咧好值得我哋去講嘅。多謝師傅今日咁精彩嘅講解啦，亦都多謝我哋嘅嘉賓咧，即係慷慨為大家捐出去嘅故事啦，亦都希望各位網友咧可以為自己收心收口，亦都收翻啲功德。期待你哋咧點擊點讚同埋分享我哋以下連結報道我哋課程。再見。嗱，有一樣嘢咧，我宣佈又好開心嘅。我師傅開一個面相班，我套功夫咧係我師傅教出嚟嘅。咁而家難得咧，我師傅而家係肯正式公開教，因為其實我師傅一路以嚟都冇停過，但佢教嘅係閉門弟子。我師傅開兩班，一班係面相，面相就係佢將佢依70幾80年去睇人嘅經驗，將佢濃縮咗16堂，教你去睇人哋睇唔到嘅嘢。你會睇到咧一個老師傅，佢係點樣可以咧將一套相法係玩到出神入化，點樣可以一語中的。嗱，如果你跟我師傅學面相咧，我送呢本書俾你。呢本書係我10年前寫嘅其中一本專龍嘅書。專龍咧就係講拳臂啊嗰種嘅。其實呢本書好得意嘅，呢本書應該賣斷市噶啦。係近排咧出版社老闆咧就叫佢斷咗市啦，跟住佢再版嗰時咧，咁我順便咧我就訂多幾本咧係攞嚟送嘅。嗱，如果你本身你有呢本書，但係你入報我師傅嗰班嘅話咧，咁你可以唔要呢一本，你就同我秘書講咧，去揀另一本係你冇嘅書。嗱，咁啊公道啦。點解要送書咧？送書係因為俾你多份了解，多一份了解嘅啫。同埋留念又好，乜都好啦。但係好老實，我師傅教面相呢20幾年裏邊咧，冇正式公開教過，所以咧真係如果你唔讀咧，我諗你唔會話咧，即係我套面相會叻過我師傅係嘛？我係我師傅教出嚟嘅。仲有你唔好咁擔心咧，就話細路哥學唔晒喎，乜物啊，咁咪好似揾笨咯？唔係噶。嗱，有兩樣嘢你唔好擔心。第一樣嘢唔好擔心就係相係一個片段嘅學問，片段。咁即係佢唔同，好似八字啊、紫微斗數啊、奇門遁甲，你要熟晒佢運作先得。有時咧，佢嘅鼻勢代表咗3樣嘢。佢個口裏邊咧個嘴型上駁下尖。咁其實你學一樣嘢，你應該可以將佢掌握㗎。所以呢樣嘢唔怕嘅。第二咧，我同師傅傾過咧，就係當個課程完咗之後，如果仲有人有興趣嘅話咧，你就去我師傅個課室。但係去到我師傅課室就冇咁多人啦。你預計咧係4-5個人啦，4-5個人一組啦，私人教啦，就延續你自己追求嘅學問啦。咁呢個就面相。
嗱，第二個課程咧就係風水。嗱，呢兩本書係呢一本書咧係我97年第一本嘅風水書，係29年前。呢一個咧就係00年26年前第二本嘅風水書。我點解會送呢兩本書咧？因為呢次我師傅教佢係陰陽風水，呢本係我嗰時寫係陽宅嘅。陽宅咧就係間屋裏邊係點樣擺法啊？呢本係陰宅嘅。陰宅裏面咧係講咧好多時咧做墓碑咧有咩常識啊？而呢一次我師傅咧佢開呢一個陰陽宅咧，就係用16堂時間將佢嘅經驗教你，用最直接知道咧原來呢個碑係咁樣睇啊，同埋咧呢個山脈係咁樣行。仲有咧就係間屋26年同27年，原來係點樣用佢嗰個九宮飛星。你唔好以為好複雜，佢係用嗰啲最撮要嘅嘢，所以就算你冇底嘅嗱，你都可以學到嘅，同埋好常識啊，好常識去了解一樣嘢啊，又係16堂。咁我點解送呢兩本書？因為嗰時咧，我係將我師傅教嘅嘢咧寫晒喺呢本書嗰度。而家呢兩本書咧，其實已經絕咗版噶啦，我手頭上冇幾多。但係我送嘅係當留念又好，當乜都好啦。嗱，都係嗰句説話嚇。我個課室個面積係真係有限，其實向外招生係10幾個嘅啫。我課室坐滿晒咧，至多都係40個位嘅啫。而40個位裏邊咧，我自己嘅舊有學生起碼佔咗20幾個位嘅。所以如果你真係報名嘅話咧，就唔該你自己早啲報。呢本書你如果本身原來有嘅，你可以咧去選擇另一本，我會俾你去換。但呢兩本書咧邏輯上面咧係少有嘅。但如果你真係有嘅話，我都應承俾你換。其實當係留念，亦係當係多謝你咧禮遇我師傅啦，係啦。所以如果你要報嘅課室有限，所以咧以先到為主。16堂，清楚啦。師公黎風華教授遵眾要求，6月份開設面相班同埋陰陽風水班。面相班將會喺2026年6月14號逢星期日晚上7點開始，一共16堂。參加嘅學員可以免費獲贈由李英才師傅編撰嘅拳臂會相書1本。陰陽風水班就喺晚上8點45分開始，一共16堂。參加嘅學員將會獲得由李英才師傅編撰嘅家居風水2本，一本係講陽宅，一本係講陰宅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聯絡我哋，名額有限，記得快啲報名啦！繼中山風水團之後，粉絲團又有福啦！師公黎風華教授同埋李英才師傅今年夏天再度帶團展開為期10日嘅長江三峽之旅，出發日期為2026年8月17號。今次將會坐上2025年新出嘅巨無霸豪華郵輪美維海船號，遊歷武漢黃鶴樓、花博會、宜昌三峽大壩、重慶打卡8D 魔都，純玩不購物10天團。旅程有機會近距離接近師公師傅，有興趣嘅朋友歡迎打呢個熱線電話37213211食玩假期報名，截止日期為7月31日，名額有限，快啲報名啦！